路去呢個係好麻煩啦。咁咧我係等咗好似係個月啊，我先至會有一個 appointment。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躺平日記》，我係 K， 即係個週末 working holiday 緊嘅香港人。咁上一集咧就同大家介紹咗我返嘅工作嘅內容啦、人工啦同埋福利等等。今集咧就會最後一集分享我喺德國工作一啲唔習慣或者唔適應嘅地方。咁上兩集嘅影片連結咧，我亦都要放喺 info box 度。如果有興趣嘅話咧，亦都可以去睇返。咁事不宜遲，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咁問題咧，第一個咧就係我認為係德文嘅配套唔係好夠啦，因為喺呢邊係德國啊嘛，咁工作嘅內容咧主要全部都係用德文，可以用英文溝通嘅人咧唔係好多，同埋病人咧都係年紀比較大嘅德國人啦，咁佢哋通常年紀比較大嘅咧都係唔識講英文嘅，各樣嘅醫療文件咧都係要用德文寫啦。我知道有啲醫院咧係會俾德文班俾其他人上嘅，咁但係咧我呢個地方咧就好不幸地係冇一啲德文班啦，咁你就如果真係想你要學德文、增進德文咧，你就要自己去上堂。咁如果你話要去到咩程度呢？咁我嗰陣時做嘢嘅時候，開始做嘢嘅時候呢，我就係得 Boy 1嘅程度嘅啫。咁我自己呢，就覺得係有少少吃力嘅，但係都勉強可以 catch up 到。咁就俾大家做一個參考啦。如果你真係話要游刃有餘嘅話呢，我都係覺得可能 Boy 2就會比較保險啦。咁同埋呢，亦都有一個問題啦，就係識唔識得講德文嘅關係啦。我自己呢，就覺得，如果你真係識德文，同埋你唔識德文咧，大家對你嘅態度咧有差別嘅，所以我自己都覺得職場上咧，大家都係盡量去學德文同埋去講德文咧，大家對你嘅態度咧都係會比較好嘅。咁第二樣啱啱講到嘅問題就係嗰個德國咧嗰個稅收好重啦，你嗰份糧可能本身稅前嗰個金額係好好嘅，咁但係你去一扣咗稅咧就得翻好少啦，咁你心理就會有少少唔平衡。可能香港嘅人工咧就會比較高啦，同埋稅收亦都冇咁重。不過咧我自己就覺得呢個都要睇翻嗰個當地嘅物價啦，同埋生活嘅成本。例如我呢邊嘅人工咧，其實都夠我俾租屋啊、日常嘅開之外咧，都係可以 support 到我去唔同嘅地方旅行啦。咁如果有興趣咧，我之後都可以開一集分享我喺德國呢一邊嘅一個月嘅開支。咁第三咧就係都係會有加班嘅情況出現啦，因為德國嘅醫療系統其實都係比較缺人啦，如果唔係都唔會請咁多嘅外勞，都係有一個人手短缺嘅問題喺度。咁我哋嗰邊嘅標準咧，其實啲人手咧都係預得啱啱好夠啦。例如如果有一間可能5間嘅同事突然間病咗翻唔到咧，咁可能早間嘅同事咧就要留喺度做耐少少，就要加班啦，去彌補人手不足嘅問題。咁我作為一個新人啦，咁我通常都冇加班過，因為我仲喺學習嘅階段啦。咁至於你話加班有冇補償呢？咁我亦都有聽講過啦，就係話佢哋有得俾你揀嘅，就係你可以累積你嘅加班時數之後呢，你一日翻工你翻7.5個鐘，咁你就可以儲夠7.5個鐘呢，咁你就可以放一日假啦。又或者你係可以直接換錢啦。不過我嗰個加班費佢係計幾多呢？咁我都唔係好清楚。咁咧我諗應該可能係醫療比較多，零售業應該會比較少，因為我之前去買嘢嘅時候咧，咁佢哋都係會提早就唔俾客人入，咁鋪頭就嚟夠鐘咧，亦都唔會再接待客人啦，咁所以佢哋嗰邊可能就未必會有 OT 嘅情況出現。咁第四咧就係我覺得係有少少難去同同事做到朋友啦。雖然可能話翻工大家都會傾下大家嘅生活啊、放工啊、會去邊度啊，咁但係咧私底下其實放咗工咧都唔太會交換大家嘅個人信息啦、個人社交賬戶啦，都唔會私底下約出嚟，所以咧其實都好少話會做到朋友嘅。咁外國可能就比較係咁樣啦，因為佢哋就覺得翻工還翻工，即係朋友還朋友。咁我自己咧就比較中意呢種模式啦，因為我之前咧有喺香港嘅飲食業度翻過工，咁咧佢哋就好中意收工，即係收咗鋪之後咧，咁就一齊去唱 K 或者食宵夜。咁咧一開始我新人啦，咁我為咗適應環境，為咗埋堆咧，咁我通常都會 join 埋佢哋嘅。咁但係咧我自己就覺得其實都對我嚟講都幾辛苦啦，因為翻工已經夠辛苦啦，你亦都要額外去用你自己嘅私人時間去應酬，同埋你食嘢啊、唱 K 啊，你都要額外再使自己錢。咁我加上嗰時我兼職嗰份糧本身已經唔多啦，你仲要去啲應酬咧，都係一筆幾大嘅金錢支出，所以之後咧我亦都會好少去話收工同啲同事去社交。
咁最後一個咧都係最困擾我嘅問題啦，就係攞呢個簽證係好麻煩啦。因為咧我係等簽證咧，其實等佢哋回覆咧都等咗相當之耐嘅一段時間啦。咁咧我係等咗好似係5個月啊，我先至會有一個 appointment。咁而嗰個 appointment 咧竟然係3個月之後先至可以去見佢，即係我又要等多3個月。咁而且咧去到 appointment 啦，咁就再時會再交文件啦，再傾究竟可唔可以去轉到一個 working visa 啦，等佢哋回覆，等佢哋去批我嘅過程咧，亦都係唔知道要等幾耐啦。因為大家如果有睇上網有留意新聞嘅話咧，都知道其實佢哋呢邊嘅行政係比較慢啦，可能3個月咧已經係叫快噶啦，可能6至7個月咧都係叫比較平常。都有聽過有啲人係要等成年啦，因為大家都知道而家德國都有好多唔同嘅問題啦，同埋佢哋喺歐洲亦都有戰爭。咁德國咧亦都係一個都接收咗幾多難民嘅國家啦，咁佢哋都要額外嘅資源同埋時間去處理、去安置呢一啲嘅難民。咁所以咧佢哋就會將嗰啲 priority 咧就擺晒喺處理難民嘅問題上面。咁結果咧等 visa 咧嘅呢啲問題可能就要比較耐。之前亦都有朋友咧試過喺 VHS 一個機構去報名啦，咁佢就係一個學習即係可以上堂嘅機構啦。咁不過咧就係會有呢個政府資助嘅，所有嘢咧都會有一個平好多嘅價錢去學嘢，亦都可以係去學德文啦。咁佢咧就諗住去學德文啦，咁但係嗰邊嘅職員咧就同佢講啦，佢就話因為而家嘅名額好緊缺啊，咁佢哋咧就會將啲名額優先去俾咗一啲難民啦，同埋好緊急需要去準備去考大學入學試嘅學生先啦。咁佢就會將佢個名擺喺 waiting list 度，等到有位之後咧，先至再通知佢，同佢講話佢可以去學德文。咁我都明白或者理解呢種情況啦，因為如果有啲咩事咁我都可以叫做翻香港，咁但係佢哋都冇。咁而且我亦都有個問題啦，就係究竟我呢個 visa 我係可唔可以轉咗一個 working visa 呢？咁我上網睇人分享呢，有啲人係成功嘅，有啲人咧係唔成功，要翻香港先可以申請嘅。咁我亦都係等緊呢一個答覆啦。咁如果我真係可能佢話唔俾轉 visa 啦，咁我亦都要翻去香港再去另外申請一個簽證。咁呢個就係我而家面對緊嘅一個問題啦。咁總括嚟講呢，我喺呢度其實翻工都翻得幾開心啦，亦都覺得喺呢邊生活收穫咗好多唔同嘅嘢啦，例如係增廣見聞啦，亦都解答咗我好多對歐洲嘅一啲迷思同埋一啲偏見啦。我亦都發覺歐洲有啲嘢係真係好好，但係有啲嘢咧真係好難令人去接受，未必係大家想象中睇到嘅咁好啦。咁同埋咧亦都聽到好多人對於可能工作佢亦都會有唔同嘅價值觀同埋有唔同嘅想法，我覺得亦都係好有意思啦。咁至於咧究竟可唔可以會唔會長期留喺德國，或者真係喺度 settle 呢？咁我自己都係覺得有好多未知之數啦。咁我嘅計劃呢，就係希望可以喺德國度留多1至2年啦。因為其實我係好中意去歐洲旅行啦，咁但係我有好多歐洲嘅地方呢都未去過。咁我最想呢，就係可以揾到一份穩定嘅工作，同埋有收入啦。咁喺放假嘅時候亦都可以去到歐洲唔同嘅地方旅行。咁呢個對於我嚟講有錢收啦，同埋有得去旅行呢，就係最好嘅計劃啦。咁另一方面呢，就係我之前都有講到，就係我男朋友喺德國讀書啦。咁至於佢究竟畢業之後呢，會唔會留喺德國呢？亦都係一個未知之數啦。亦都要睇佢有啲乜嘢嘅工作 offer。咁除此之外呢，其實我都好想30歲之前呢，就去睇下會唔會去多一個地方去 working holiday 啦。因為其實我覺得30歲呢，就係一個都叫做 deadline 咁樣嘅嘢啦。因為30歲之後呢，你只要再申請 working holiday 呢，就申請唔到噶啦。而我自己呢，亦都認為 working holiday 係一個好寶貴嘅機會啦，可以俾你去體驗一下外國嘅生活。呢樣嘢亦都係需要好大嘅勇氣啦。我自己咧就好中意一句說話嘅，就係人生咧就好似去旅行咁樣，中途咧可能你會蕩失路啦，你可能會行錯路啦。咁與其真係唔開心，或者與其去沮喪，咁不如可以抬頭望一望，可能咧你會喺某一個地方發現一啲出乎意料嘅美景。咁今集嘅躺平日記咧就嚟到呢度啦，呢啲全部都係一啲我自己嘅個人經歷啦。咁可能每個人都會有唔同嘅經歷嘅，可能未必會好似我咁真係咁開心，或者你可能會有啲好唔開心嘅經歷，咁樣真係每個人都唔同嘅，純粹就大家做一個參考啦。我之前咧亦都有一集係講關於喺德國嘅揾工過程啦，同埋嗰個面試嘅問題嘅。咁我之後都會分享一啲可能喺德國生活嘅影片，例如係花費啊、開支啊等等。你有興趣嘅話咧，亦都可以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如果你中意呢條影片嘅話咧，亦都可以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咁我哋就下一集再見啦，拜拜。